早晨，歡迎收睇 Tasty Money。喂，好耐冇見啦嘛，放咗一個長嘅假期啊。咁啊，今日大家都見到啦，我係寫咗台股先嘅。咁啊，我諗大家個視野咧，又要再擴闊多啲啦。哇，香港搞咩咁熱啊？咁啊，個市咧，開出嚟咧，開22,576點啊。輕微就高開幾十點之後咧，插一插。喂，呢個狀態咧，有啲似假期之前咧，朝頭早咧又係嗰個波幅啊，好細，唔上唔落，究竟係想唔想上㗎？喂，但係佢個樣又上到22,500，我一路都係估22,300至22,500嗰啲大位，因為我喺度諗緊，保唔保到裂口咧？即係22,600幾，638好似係啦，638係啦，638點呢個位。另外要睇一睇咧，就係個50天線，50天線呢度有啲複雜添，係啦，綠色嗰度輕微望到嗱，紫色下邊呢條啦，再上咧綠色嗰度咧就係22,800，咁其實咧真係200-300點嘅事，我真係認真講估唔到，即係嗱而家都去到呢啲環境啦，22,300、22,500都去到啦，咁佢上唔上嗰200-300點咧？你今朝見到啊陳翊庭咧係接受訪問啦，港交所嘅主席啦，又話啲中概股即係好有意欲。翻嚟第二上市啊等等，咁呢個一定係會提及呢個意願嘅，係啊。咁港交所，哇好彩我叫你哋買，好耐冇叫大家即係做牛仔啦，係咪？咁啊仲要個 number 好正㗎，6唔死唔死，6唔死唔死，哇356啦！我得翻一半啫，即係因為我見長假期咧，我都唔敢。揸咁多嘢啦，咁所以咧我都係估331至341個10蚊，咁佢一爆穿咧，佢就再抽上去。咁上邊我而家要諗啦，因為351咧又係一個關口嚟嘅，咁但係我哋隻嘢係唔死唔死咁，好細聲啊！哦，得擺到得，唔該，係啦，唔死唔死即係唔會死啦，唔死唔死咧，上面而家咧就頂住個保利加通道嘅頂啊，喺365.9嘅，你當365啦，你唔好攞到人哋咁盡，要去366先啦，嚇，當365咧容易啲記，咁呢隻咧我就真係得翻一半陰公豬啦，咁就冇辦法啦，但係我係擺到有佢，我哋差唔多係買中，我係334叫你最好嗰個位，但係我都頂唔到。要買335，係啦，335嘅我係，咁應該都執到20零蚊，恭喜6唔死唔死，咁我就嚟1毫子喎，通常我係1毫咧，又會再食啲，而家9仙半啊，唔死唔死，咁我哋係幾多錢買？我唔記得咗，唔記得咗，係啦，仲有一隻係啦，就係俾咗兩隻嘅同一日，因為我好耐冇試過一日俾兩隻，係隻823咧，我就話37個半啦，係啊上邊，因為我諗嚟諗去度嚟度去，只有哇到啦37個半食得，係啦，就係點講咧？得一樣嘢係一定會做，我今日會講第二樣嘢，一定會做嘅，係啦，就係個市一定會做嗱，減息係一定會，我食得啦。啊！一翻嚟有糊食嘅間者真係好啦，一翻嚟有糊食咧，個人真係精神爽利到爆珠，係啦，37個半啊嚇！我未開 account， 你睇下幾唔知啲信心喺邊度嚟，唔知邊個俾我啲信心。喂，食得咯喎，真係喎，我自己就唔咁進取啦，即係去到呢啲位咧，你睇下我美股啲淡係嘛，即係你 Tesla 都夾死啦，好彩食咗嗰次，係啊，但係佢都係去到220啊，嚇二幾啦，220，跟住我有 SQQQ 啦，我睇你5月到底會唔會 sell in May 先，係啊，睇你5月會唔會 sell in May，喂頭先37.5毫半嚇死我，點解？突然間咁勁咁樣，我哋買嗰隻係乜音樂人兩隻都有啊，兩隻都有，我真係覺得非常之恭喜，係啦，同埋戥你開心。我今日都有一個推介嘅，但係我等大家習慣看我翻嚟先，係啦，即係如果即係多少少人先至講我俾嗰隻咧都幾貼㗎，7月到期啊，我而家連 account 都未開。咩823 high 埋咩 Dijago 即係咩啊？即係咩？388我仲有一半未食晒啊！哇，橫掂阿陳翊庭都出嚟，即係做下訪問咁，使咩驚啊？係咪又開羊仔啦，羊粥仔啦而家係嘛？等佢
等佢發揮下先啦。今日個市又唔係開得真係咁差，只係悶啫嘛，唔使咁緊張喎。淡倉話嗰啲咁啊，騰訊就夾鬼死人咩？冇啦，騰訊真係唔想要啦，冇，而家得翻啲渣子啊，所以就唯有用388同埋823咧去即係補血咯。咁另外美股嗰啲我唔走啊，一路喺度補給緊啊，我已經買到去7月啦。係啊，我買到我遲啲再買埋9月10月，雖然好貴咧，但係我睇你頂得幾耐。係啊，25684，我多謝你真係真啊！終於講，因為個number 咧翹口又慘手啊，25684係啦，25684呢隻都食得噶咯，而家係哇，翻嚟有好食，好開心。係我一陣去廣告先，而家37.4啊，頭先37.5，頂住保利卡通到頂啊！食啦，25684，我都唔係好多人買啫嘛，或者好多人都仲放緊假，冇聽節目，到時唔關我事㗎，係我講咗㗎啦。另外今日有股票同大家講，不如而家講埋啦。係啊，我一翻嚟咧，我就見到有一幅圖咧，就非常之心動嘅，新聞心動。我其實阿 Wing Yu 叫我拍嗰個，即係同阿 Vivian 拍嗰條片咧，我已經俾咗新聞心動呢個 number 2400。係嘛？我話咧，佢個 tap tap 咧，由於佢出業績嘅時候咧，嗰個 tap tap 群組啊，嗰個 join 嘅人數咧少咗1/3，大隊到去31蚊。我及咗佢好多日，佢就喺我放假嘅時候咧，佢就爆起啦。係，如果你參透到我講嗰句，因為 Wing Yu 問我講咩 number， 咁佢問我係咪講港交所啊，定係唔知咩？我話我想講新聞心動，係啊。咁佢爆得起呢一度咧，好似係。呢日啊，我唔記得啦，係啊，總之31啦，31個幾，我係買少少嘅啫，因為你都係試嘅啫嘛，你睇到條數係真係唔靚噶嘛，咁但係佢而家已經咧穿晒我去嗰啲目標價噶啦，係啊，即係所以有時佢哋叫我講個 number 都係好直覺地隨意地講女講 feel 咁樣俾一個 number， 佢跌得多啊嘛，佢跌得多，同埋港股其實你明顯見到。仲要金管局接咗咁多錢，接咗600億啦已經，係有啲錢翻緊嚟。我哋一陣講究竟台指有幾耐冇升過，2日升6.5%。我哋喺呢個環境裏邊，同幾時有個相似嘅地方，亦都要諗我哋點樣去自救，點樣去自保。全世界買咗咁多美債，全世界保險公司買咗咁多美債，係啦，當其他貨幣升值，仲要係因為 Donald Trump 講咗一句話台指要升值，之後真係爆起上嚟，金管會都冇辦法啦。台灣係叫金管會啊，我哋香港叫金管局啊 MA， 係啊，咁佢哋會點樣出手呢？同埋其實而家喺度睇緊究竟邊個國家唔夠美金？係啊，究竟邊個國家唔夠美金？哇！耀才仲爆緊喎，仲有螞蟻嘅即係依賴性喺入邊啦，咁啊升咗6%啊，即係耀才。7.54，今日啲手機股就唔得啦。你見到 Apple 跌咗3%咧，舜宇揸到我即係條氣好錯，係啊，舜宇咧同埋呢個瑞星都跌緊3%。2382 65個2毫半，跌緊3.8%嘅，瑞星跌緊30%，36個9。Hello， 早晨，你個個都喺度打緊招呼係咪啊？早晨啊，頂到放棄。想問20號啊？我見今日唔係咁活躍咋，我見今日大家咧好似都仲係咪 holiday mood 緊？咦，今日心動同隻領展咁，有冇人買心動？我想知，我真係好好奇，你哋會唔會即係去留意呢啲股票？但係佢個成交好細啫，你睇下，所以食啦。即係如果你 get 到我講咩，就食咗佢。今日京東咧，一翻嚟啊，扯低咗喎，1%啊嚇，咁啊130個半嘅。另外阿里就喺嗰個裂口位咧，佢補咗啦，阿里係啊，喺度徘徊緊啊，121個8啊，跌緊0.1%。美團同埋騰訊係靠穩嘅。平安好醫生跌緊1%啦，我仲有啦。咁啊睇下先嚇，仲有啲咩係喐緊嘅咧？立訊精密係升嘅喎，但係嚇咁啊，仲有車股麻麻地。喂，俄女又俾機會，嗰日4個半，我話嗱，企得穩4個半咧，俄女460要上5蚊，咁佢咧即刻打落4個1，
嗰日咧，其實嗰日冇消息㗎，係咪？其實你諗下，澤連斯基簽咗嗰啲同阿 Trump 咧簽咗啲礦產協議，我自己咧嗰個位好想加，即係我自己諗法啊。但係咧係極度風險極大，即係比起我買領展贏緊，我話贏緊㗎嘛。係啊，即係贏緊嗱，呢個都係贏。嗰日我哋贏咗嘅，因為有個人咧，佢同我講佢 A 酒4個5.9，我哇，你食得仲靚過我，都真係羨慕不來。係啊，咁就係好有信心咯，即係佢夠膽 A 酒，即係佢覺得唔會再上啊嘛，幾勁啊！定係唔知係咪話要去飲茶唔得閒？原來有啲有啲運仔嘅你哋，咁呢啲咧我就覺得風險係大啲嘅，即係譬如你話領展啊388咧，我好耐冇推介過388嘅牛仔，係啊，即係當佢話中概要翻嚟嘅時候咧，呢啲契機咧係啱大家，但係中東我諗就未咁快，啲中東企業未咁快翻嚟嘅，係啊，睇下先，阿 Jasper 冇好得閒啊，多謝你留咁多言俾我啊，喺我個 Fresh 度，係啊，因為我都想喺 Fresh 度接觸多啲唔同嘅即係讀者啦，係啦，或者一啲嘅聽眾啦，係啊，睇下佢哋諗，我見到阿 Peggy 咧，我每一次出 Fresh。佢第一個就會 like 我個 Fresh， 即係我好有印象。唔知邊個係 Peggy 啊？唔知佢會唔會係睇節目嘅咧？好犀利，係啊！另外我想答阿 Candy 啊，Candy 我哋有啦，老虎證券嗰個優惠，見到 Jet Morning 終於我哋爭取到啊，係啦，咁咧多啲優惠嘅，咁平啲啊！你哋想開戶咧跟翻阿大 B 哥同埋泰哥。係啦，去開戶咁啊，支持下佢哋啦，係啊，咁就開翻老虎嗰個戶口啊。咁我休息一陣先，係啦，今日我諗好嗰隻 number 咧，仲未派俾大家，唔使緊張。係啦，咁其實而家世界係非常之混亂嘅啊，不如咁啊，而家43分啊，幫我出翻台指升值嗰張圖先啦，首先係啊，俾大家了解下，咦收咗我喎。好嘢！我成日都想咧收咗我呢張我好耐冇出 IG Stories 啦，咁啊遠離一下 social media。我想講咧，其實我見到啲台灣人喺Fresh 裏邊咧，就感覺到台幣2日升咗6.5%。佢哋第一個 instant 嘅反應就係，喂，我哋可以唱多啲其他外幣，去日本咧又平咗好多，係嘛？咁其實我想講。一個貨幣有一個咁大嘅波動，仲要咁短時間裏邊咧，絕對唔係一件好事嚟㗎嚇。咁你見到台股咧喺我哋放假期間有一日咧，就跌得比較多啲啦嚇。主要就係擔心緊個台指咧突然間爆得太快咧，影響到。導致到啲出口企業嘅成本咧係會增加。咁我呢度俾咗一堆企業大家，咁大家對於譬如台積電啊、聯電啊呢啲比較認識鴻海啦、嚇台塑石化啦，最尾你見到富邦金控嘅係啊，其實咧我想講嗰啲台灣嘅出口企業啦，同埋台灣嘅保險股咧，由於其實你諗下每一個地方點解個美元可以個美元嘅霸權可以維持到咁耐咧？同埋點解得聯儲局印錢，即係可以拯救翻佢哋個股市啦？唔好講世界，係啦，其他國家其實揸住好多即係美債噶嘛，咁啊中國啊、日本啊，你唔會走去買英國債啩？即係少咯，你唔會買日本債啩？因為美國債係俾到你一個好穩定嘅回報，同埋你覺得個國家係唔會死。咁其實咧，台灣咧。即係尤其是佢同美國嘅關係啦，咁都揸咗好多。咁當佢哋台指升值嘅時候，其實佢哋入邊咧係陰乾緊，係啊陰乾緊。即係可能部分，如果你一定係點都會輸嘅。你好似我哋譬如 MPF 嗰啲，你覺得你唔投資唔關事，哦，你覺得你冇樓又唔關事，你冇股票又唔關事，其實全部都關事。其實全部而家我哋所有人坐喺度、企喺度、瞓喺度都好，全部都關事。係啊，所以如果而家都唔去睇呢，就乜都唔做嘅話呢，咁你就注定躺平，成世都係咁噶啦，成世翻工，慢慢翻。係啦，即係你而家都唔去去諗個世界究竟係咪淨係因為啲錢去流入亞洲貨幣咁簡單呢？係嘛？你見我哋香港都去到強方
即係兌換保證啦，7.75咯，係嘛？咁跟住我見到馬來西亞令吉啦都上啦，菲律賓披索啦，啱啱馬來西亞我先至翻嚟啫嘛，係嘛？啱啱嗰個位係如果對港紙應該係1.7576，係歷史啲低水平嚟嘅，平時係1.5到，而家都抽，一日抽，你知唔知個匯一日抽1%已經好多，台指係2日可以升到6.5%，係非常之恐怖。仲要諗下，其實台指咧冇嗰個流動性唔係咁高嘅啫，其實係咪？咁你諗下，你頭先講啱嘅，即係你我當你哋都係即係做生意啊，或者我當出糧啊，你想收咩字啊？你想收咩幣啊？係嘛？日元嗰啲，哇會貶值嘅喎，係嘛？好多日本人而家都好少去旅行嘅，佢哋冇錢啦，佢哋話係啊。你想收咩？你全部都想收美金喎，係嘛？啲中東佬啲油全部都收美金，雖然人民幣成日都話佢哋可能啲油會轉收即係人民幣，人民幣都升咗，係嘛？但係其實最終都係要收美金，邊個國家係啦？即係又點能夠係冇呢個美金？呢個就係阿 Trump 其中一個智囊諗嘅鬼主意嚟，冇理由一句令到台灣咁慘啊！而家大家有冇諗起當年日本廣場協議啊？阿列根諗出嚟嘅廣場協議係嘛？俾啲時間大家諗下先。嗱，呢啲我冇俾個曲你哋啊，係啊，但係呢個影響呢，要慢慢浮現啊，開始係啊，即係如果台指再突然急升，大家要小心啊！我哋休息係啦，轉頭翻嚟傾。
好，翻嚟節目時間又俾你哋買咗我啲鵝女添，咁啊，等我頭先補給一下先。咁啊，呢個時間咧有奇亮啊，早晨。係，新欣早晨，大家早晨。一放完假翻嚟就係你啦，正。咁啊，我想問，頭先我講咗啲即係台指升值嘅少少遠啲嘅影響啊，但係唔啱聽嘅佢哋，即係佢哋淨係諗 number 嘅啫嘛。嗱，但係港紙都好強啊，強方兌換保證啊。咁問下奇亮先，係咪開始有演變緊 Donald Trump 嘅策略啊？定係唔係啊？啲錢係要湧入嚟亞洲噶啦，咁樣。我自己覺得係上一浪嘅科夫嚟嘅，即係你美匯你由81跌到100之後咧，其實美匯主要構成嘅係歐羅、日元、有冇英鎊六種貨幣嘅啫。咁但係其他你頭先講嘅，頭先有話我都有聽，就係嗰啲咩台指啊、馬拉令吉啊嗰啲，全部係冇掛噶嘛。咁而家係似係追翻個浪咯。咁你而家講翻台灣咧，其實都係值得再睇落去，就係因為其實台幣升得咁急，大家係即係金融時報報就係因為台灣嘅保險公司之前因為佢哋咧就係收台紙啦，即係收台灣人收台灣錢啦，跟住佢哋就買美債，去形成嗰個保單啦。咁佢哋冇做外匯對沖，做足100%，做咗65%左右嘅啫。咁所以你知道嗰個 pool 其實如果人壽啊或者長期儲蓄嗰啲儲得大嘅時候咧，即係嗰啲年金啊啲儲得大嘅時候咧，佢哋係講緊揸緊7000幾億嘅美債咯，台灣嘅保險公司。咁所以你嗰個匯率每喐個1%咧，佢哋個帳面損失係其實講緊係幾十億嘅美金咯。所以佢哋保險公司係好急咁樣做翻對沖，所以依一下。點解嚟得咁急？就係嗰6%可能係啲保險公司補翻嗰個外匯嗰個缺口。咁呢樣嘢衍生到嘅話，就係究竟1-2個禮拜後會唔會有啲公司補得慢，其實已經賴咗嘢爆咗，係咯，即係會有呢個有機會出現嘅嘢，但係機會唔高，可能30%啦。咁但係而家係其實有開始有少少當年嗰個金融風暴嘅先兆嘅，即係嗰啲貨幣喐得太快，然之後嗰啲點講啊？金融機構嗰啲倉位係冇諗過美匯咁樣變咯，即係而家都算好，即係變咗1成。如果真係之前講美匯再變快啲，好快見90、80咁樣，其實會有其他嘢浮出嚟咯。所以過去2-3個禮拜真係唔夠膽買翻嘢。都諗唔到有啲咩可以比較避，即係避得開咯，係咯。我真係驚佢哋咧就嚟唔睇噶啦。我咧冇俾啲咩特別短線嘅嘢佢哋，即係我有嘅，咪388同823補下血咁咯。咁咪得閒買下鵝女啊，補下血。其他即係突然間佢哋炒少啲咯，炒少啲咯。真係啊！即係你好簡單，就係嗰個 Netflix 之前覺得個結構係冇乜問題嘅，可能有得炒錯下嘅，跟住踩你台。琴日特朗普Trump黐線嘅，佢無端端話對外徵個氣100% 關稅，但係點徵同埋徵啲乜嘢氣都真係諗唔到。嗰啲電視劇係唔係啊？咁韓即係你去到好多位就係哇，嗰個風險你都唔知點計，係咯。倒翻轉就係，所以咁不明朗之下，啲錢黃金上個禮拜終於調整啦。跟住3200，咁係啦，即係打咗個位係3200，跟住我都諗唔到點解可以炒得咁快又上翻嚟，因為我原本覺得呢個應該要成個橫行區間，咁但係比我想象中快又彈翻上嚟咯。因為黃金咧，其實我係今日想講黃金，即係我今日會俾 number 咧，即係我都係買10600啦，即係直接黃金嘅 call，因為你見到高盛咧仲講緊隻金去到3700嘅，雖然呢個係少少對我嚟講係純粹一個參考嘅指標，但係我覺得啲錢咧基本上除咗要去美金避險啦，就係去黃金，係因為一定要去，但係我覺得會炒爆嘅，但係而家未去到最靚嗰段。係啦，未去到最靚嗰段，仲可以有個投機性嘅買入。其實佢做咗個好靚嘅三角形嘅底部20天線咧。我話一係3290，一係3190，我兩個位都有買，因為我高追咧，我一定要喺呢啲位度補給嘅。如果唔係咧，我嗰手3100咧係好苦嘅。嗱，而家上邊咧仲有去到3480左右咯嚇，但係個圖好靚啊，其實即係仲有得去，我覺得啲金，你覺得咧？
我死都唔估嘅話，梗係一路都係覺得今年黃金係正嘅㗎，就係即係其實剩翻都主要係剩翻黃金相關嘅嘢喺度。係冇得係咯，即係其實有一日咧個 ETF 啱啱中咗5%，真係會嘅，但係嗰日我都冇自己冇減到，係咯。嚇係啊！你唔得閒啊？唔記得咗啊？唔係啊，係諗緊我減咗點買啲咩好咧？即係你會手痕㗎嘛？又係同一個跟住問題本身已經唔多貨啦嘛，跟住我就諗緊，唉，算啦，一動不如一靜啦，因為你個格局係即係上次都有講到啊，個格局即係再望遠少少，其實金即係最大機會都係金會升到上去，跟住所以我就盡量好呢樣嘢啦，係咯。所以我都係話買啲，我咪買嗰啲領展咯，即係我覺得嗱，一係一定係減息，係啦，即係嚟緊一定要做。另一個就係印錢，咁印錢啲錢唔值錢。係啊，所以你問我你嗰日問我領展，我咪講咗一大堆嗰啲貨幣嘅話，即係道理咁樣啦。咁就係因為純粹我覺得救到領展嘅未必係即係嗰啲咩咧五一黃金週啊，嗰啲消費可能對佢刺激有限，但係如果真係你港幣跟美金再跌多2成，即係美匯可能跌到80，即係點解會發生個情況？就係可能美國真係抗印銀紙啦，再即係你啱所講減息同埋再印銀紙啦。咁美匯真係跌落去嘅時候，其實港幣跌翻2成，咁你對人民幣唔多啊？可能人民幣對港幣升翻7%啦。咁嗰個外地嚟香港個消費力強咗啦，一來，第二就係本地出外嗰個成本都貴咗好多啦嘛。即係頭先你講一個好重要嘅位就係日本人點解佢哋唔去其他地方消費？因為 yen 喂過去嗰2-3年啊，3年啫嘛，跌咗差唔多冇50嘅40%度啦，即係對好多貨幣。咁所以日本人點去外地消費啫？即係原本揾開2-3萬港紙嘅，咁突然間變咗萬幾2萬蚊，即係你如果圍翻，咁佢哋當然出外嗰個消費力會低咗啦。咁所以同一樣嘅道理就係你香港享受咗強港幣咁多年啦，即係然之後。如果倒翻轉嚟行嘅話，有機會令到本地，即係我覺得令到香港本土消費好翻啲，就係領展會好翻啲嘅。重點係應該反而係嗰個匯率係真係會大幅調整翻落去咯。呢個咧亦都係我有印象啊 Trump 嗱，即係有100日啦，啱啱好。其實佢上台之前1月20之前嘅年尾咧，佢有啲左右手咧係有講過呢樣嘢，佢覺得美金係升值得太勁，係要貶翻落去，跟住其他貨幣係要升值，咁好容易就會諗起廣場協議呢件事啊嘛。即係係啊，你可以出我廣場協議。我今日有寫到其實係一件咩事啦。因為其實如果大家睇下啲 YouTube 都好多 YouTuber 都開始講緊，會唔會即係台紙升值就參考翻當年日本係嘛迷失30年啊，簽咗廣場協議啊、列根啊等等咧，大家都喺度即係驚緊呢樣嘢。我唔知你會唔會嗱？佢哋好心急嘅，佢哋係問你個股啦，佢哋問你港股，但係頭先有個重點就係佢都冇買嘢。都唔想買嘢。講完呢個都係問呢個問題。係保持即係淨係沽空咗蘋果，跟住上個禮拜因為睇咗一啲嘢都真係唔啱講，即係睇咗歐洲啲 tech 啊，跟住睇咗美國嗰啲自動化股，其實都真係冇乜吸引力，係咯，個吸引力唔大。即係可能歐洲嘅 SAP 會諗下嘅，同埋西門子會諗下，咁但係唔係啲主力嘢咯，即係你可能啲配菜嚟嘅啫，係咯。咩 SAP 啊？SAP 嗰間 ERP 龍頭啊，即係嗰個做 system 嗰間，係啦。哇！我唔識啊呢隻，我淨係識 Moncler 啊，L'Oreal 啊，歐洲股票我係識呢啲嘅啫。LVMH 啊嗰啲啊。喂，堅抽㗎，唔係講笑。MS 嗰啲真係升啊，係嘛？但係呢啲我對唔住，我真係唔識。因為其實有個概念就係你歐洲都其實對美國嘅產品都幾排噶嘛，你見到 Tesla 係今年係直插噶嘛，喺歐洲銷售，跟住所以可能佢哋喺美國 tech 嘅消費都會想減咯，但係睇翻原來佢哋自己真係冇其他平台，即係你唔用 Facebook 啊、YouTube 啊、IG 啊，其實佢哋都冇乜其他選擇，即係一係就抖音係咯 TikTok 係咯。我覺得歐洲而家埋緊中國嗰邊傾翻汽車關稅啦，我見到就
即係佢哋買，佢哋歐洲車本身即係佢哋大國嚟噶嘛，德國 BMW 嗰啲，咁仲有啲名牌車。係啊，不過嗰個位就係睇完一輪之後，但係點解話冇乜股票好講就係、是，因為佢哋始終歐洲其實係歐盟係好多個國家連成噶嘛，即係你見到佢哋係做唔到個規模，即係冇乜勁嘅企業喺度，係咯，即係你同美國嗰啲全部係統一咗美國征戰全世界係好唔同，嗰個即係冇嗰個好爆炸力嘅地方喺度咯。即係你倒翻轉，你好似中國嘅好多企業，即係比亞迪一出海，其實係嗰陣係即係又翻咗一兩倍上嚟噶嘛。即係中國嘅可能普普馬特出海，咁你係會打咗好多市場翻嚟噶嘛。咁但係小米出海一樣啦，真係會打到啲市場翻嚟咁啊。但係歐洲暫時未見到啲企業咯。即係第二間西門子就係諗就係歐洲電網，可能就係因為西班牙停電會 upgrade， 但係佢哋做嘢你知個效率㗎啦，可能 delay 3年係合理㗎嘛，係咯。咁不嬲都話喎，佢哋啲電子支付都仲未搞掂，大佬嗰時去嗰啲係唔係咁？佢哋嗰個生活態度實在太唔同啊嘛，同我哋香港人要嗰隻快係兩樣嘢嚟㗎嘛。不即係香港你去下旅行就知，即係機場係香港速度。係啦，去到外國就外國速度，自己要適應嘅。即係香港係超級快，哇！琴日1至17開晒啊，即係係啊，好浮誇。哇！今日小米就回緊2%啊，另外哇金沙升緊4%，咁犀利，14.8毫二，好耐冇睇啦。個市上到226啦，要補裂口噶啦，22,600啦，22,607點，啱啱 day high 緊啊，升緊100點，啱啱好咁啊但係人仔又上，我其實而家唔係好在意啲個股，即係我覺得。啱嘅，係啊，佢哋升啊，買緊反彈啊，中移動啊，點啊，譬如心動我都會買嘅，但係個問題係，好似啲火就嚟撲緊過嚟嘅時候，我仲喺度不停咁搏緊反彈，定係應該點樣做？係啊，即係你見到頭先講嗰樣嘢就係你好似台灣嘅保險公司，你而家見到啫，咁其他嘅金融機構有咩問題，其實暫時都未知嘅。因為過去我覺得喺疫情之後咧，全世界嘅資金係真係用咗，即係唔係講緊個人投資者，係金融機構咧，佢哋配置咗去美股或者美債嗰個比例真係好高，所以先令到美金咁強。即係你而家開始倒翻轉啲嘢，你行咗第一段就見到可能有啲台資咁樣已經有其他問題啦。即係因為大家覺得美金係好安全噶嘛。即係長遠都會升噶嘛，咁但係突然間倒翻轉嚟行嘅時候，啲嘢係開始出緊嚟咯，即係嗰個風險係真係高嘅，咁即係咯，即係今年炒完港股之後嗰轉，我自己覺得都係暫時未有啲好值博嘅嘢咯，除咗黃金之外，真係冇乜好值博，係啦。係啊，所以我都係即係佢哋當然啦，day trade 其實係每日都有新概念嘅，我都認同嘅。即係你如果真係日日炒嘅話，我跟下咯，食下得。我其實買得唔大嗰啲 day trade，即係我到時做得大嗰啲，並唔係呢啲嘢。都係突下咯，同埋 day trade 你賺輸有限啊嘛，係咯。係啦，即係你自己輸咗都心甘命抵嗰尾啊，係啊。你呢啲其實你搏咁多，不如我搏一轉大嘢，我自己係咁諗嘅。係啊，哇！喺今日國航升咗上嚟喎，嚇啲即係人民幣相關嘅嘢咧嚇都會因為升值啊，係啊，咁啲金就我自己就買實金啦，甚至買埋 call 啦，因為我自己定咗3290、3190都吸咧，點講啊？係你哋覺得見頂啫，係咁 send 俾我，係話買完就見頂，因為回咗嗰一下啊嘛。咁我係唔答嘅，係我答佢冇用噶，我同佢講咗。所以我話你呢個位係有少少辛苦，因為你呢樣嘢你如果真係望遠啲嘅話，即係嘅係咯，都即係你個波幅放大咗，即係你今年年頭咧，其實好多位買嘅，即係你2600幾嘅時候，即係你係好慢嘅。但係你一放大咗，大家先有興趣，即係個波幅放大咗，即係升咗20% 上嚟先有興趣，真係冇辦法，係咯。同埋根本冇嘢買，即係你根本你唔知去邊啊啲錢，好簡單。即係呢個我係好咩？我唔阻止大家去
我自己都有買，即係823港交所嗰啲係嘛？但係你淨係諗兩個方向，一係一定要減息，但係今次鮑威要做就係減息加埋印錢，另一個就係 Bitcoin。我同咗佢哋講唔會跌嘅，係佢哋係飲淡。我話其實你諗下，當年08年點解 Bitcoin 會出現呢？就係因為美金係咁印鈔機，美金係唔值錢啊嘛，嗰樣。資產有個限制嘅供應2100萬粒，就係衍生出嚟。當美金個睇個樣會落，我唔係話佢爆啊美金，BTC 就會上，即係好遠嘅一個諗法。但係啲人太短線咧，係唔會睇到呢啲嘢，係啊，即係冇辦法，係啊，即係你諗下兩個咯，我自己感受就係、即係聽 Tasty Money， 其實咩觀眾都有嘅，即係咩聽眾都有嘅，即係有時啲人就係、即係好短有啦，亦都有啲好長噶啦。即係有時會收翻嚟嗰啲即係問題咧，係問啊，其實可能即係負責屋企理財嘅，跟住可能嗰個問題係即係問嚟緊半年啊、1年應該大約做啲乜咁樣嘅問題，即係兩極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可能，但係feedback 多啲，梗係望下今日個市係點樣啦。因為今日炒完，今日穩咗就算啦嘛。我都好同意佢哋嘅諗法。因為佢哋即係好似小朋友知道邊一個人有咩功能啊嘛。佢問你就係因為知道你係睇長線嘅咯。係啊，因為你係小炒王啊嘛。唔係啊，係佢唔係即係我明嘅，但係個問題係佢我即係證明一次又一次又一次嘅時候咧，佢都係唔信啊。同埋不過問題係佢有冇禮貌對我嚟講好緊要嘅。呢個重要，呢個重要，信唔信係其實即係大家即係做咗咁耐都覺得其實講咗你信同唔信都好，都係大家一個意見啦。因為自己都試過講過，然之後揦嘢嘅經歷啊嘛，即係講錯個方向。周不時發生添啦，咁但係問題係有時有冇點講啊？心平氣和咁溝通，即係有時想即係會大部分都係中意啲譬如內 friend 啲嘅投資者傾偈就係啱好錯好咁講咗咪算咯，咁唔係真係大家喺度不斷追節咁樣鬧完又鬧咁樣噶嘛，係咯，即係有時都係一個意見嚟嘅啫，係咯，即係我都係盡量俾一啲我自己覺得OK 嘅意見啦，即係我都唔想因為有時咧就係你喺金融圈做得耐都知你真係走去鬧人咩？即係人哋講佢諗法俾你聽，其實有時都係錢嚟噶啦嘛，係咯，即係咁樣諗咯，倒翻轉係咯。我都係分享咯，又唔一定啱咯，係啊，但係有啲好冷感嘅有啲。係啊，不過冇啊，慢慢慣嘅係慣，我都就好快已經除咗 put Apple 嗱，香港今日舜宇同埋瑞星都對啊，仲有你覺得啲車股咧會唔會都係啊？所以舜宇瑞星我話上次睇完，跟住我同你講都唔似今年會好勁，跟住起碼搞多幾個月先會明確啲。跟住我有睇到美國嗰啲同業啊，跟住其實都係同佢哋一樣差唔多。即係做嗰啲鏡頭即係做嗰啲機械人 sensor 嗰啲，因為你唔用中國貨啊嘛，咁你要用翻美國貨，但係嗰啲圖都係同佢哋差唔多，都係唔係特別好。跟住車就冇睇翻添，因為我覺得係有個樽頸位喺度嘅，即係因為你個新能源汽車已經過咗50%啦，上年即係上年咪好比亞迪嘅，上年不斷比亞迪嘅。跟住去到上年嗰浪走咗之後就冇買翻，個原因就係我覺得嗰個新能源汽車出海係已經去到嗰個叫咩位啊？去到一個樽頸位啊！跟住要再爆發嘅話，可能要下年或者後年先會有嘢睇。我覺得係所以我冇而家冇咯，即係我睇唔咁多人揸，周圍香港而家啲車我都會望埋佢個 pat 係咩牌子，我先認得唔認得啲車。係全部嗰啲內地嘅電動車個 logo 係差唔多一樣樣。我嗰啲極黑係嗰一環究竟係左定係右啊？即係向左撇定向右撇咁樣，真係唔係好分到。不過有個位就係嗰隻叫咩機械人啊？機械人地平線係966係啦，自動駕駛反而係未睇得明。即係再論緊嘅，因為佢難得一隻喺禁售期過咗之後，可以咬到身上去。呢就係呢個 technical 位，我想去睇翻佢啦。係
犀利嘅，但係真係好難炒咯，即係你唔信佢嘅時候，佢就一夜4個8又爆翻晒上嚟。哦，係啊，但係嘅呢啲蝕錢嘅公司係講概念噶嘛，咁個概念就係煲緊成個中國嘅電動車都要用佢但係佢又唔係龍頭喎，最慘，佢係龍頭就話啫，佢又排第2喎，係咯，即係依下就係吊詭，究竟係點樣稱佢間公司咯，係咯。好 OK， 有冇補充啊？冇就冇啦，好啦。咦，今日我以為啲人放假，我都有1600個人喎，我以為大家都已經即係講股，但係可能因為金融市場即係外匯市場有啲波動啊，都值得大家留意下。咪個市又你覺得冇得晒個裂口啊？甚至想買22,800啊？你話港股啊？我冇睇喎。我急逼你講啊！你唔想講都。我冇做就冇睇嗰個。係咪啊？我都話佢，我唔係唔想問，係我知道佢冇做，係啊，咁冇啊，咁好啦，你唔好答啦。好啦，我答咗啦，好啦，多謝奇啦，我哋下次再傾，拜拜。問咗好多問題，係啊，因為有啲觀眾好搞笑嘅，即係咧佢係會。佢好得意嘅，即係好似譬如話你打俾佢，佢唔會接你個電話，但係佢揾你咧，天腳底佢都揾到你，係啊。咁譬如佢問完一條問題啦，咁我答咗佢啦，咁佢後邊咧佢永遠都唔會，佢 read 完又唔會覆我，咁跟住咧每一次佢都係咁，仲要咧係好每一日都揾我，咁跟住我就發覺佢嘅 pattern 係咁樣，跟住佢就同埋佢就當隻嘢一回少少咧，佢就會去質疑啦。咁質疑係唔係問題？因為我覺得大家要有懷住呢個，永遠要懷住對人哋講嘢有質疑嘅心，唔好一味齋信，係啦。咁但係咧個勢咧一上翻去咧，佢就唔會再問翻，即係再檢討翻之前自己嗰個問題。係啊，所以我有時都有啲心灰意冷，即係答到係啊。咁我而家係盡量都我認得邊幾個咧，我就唔得。佢唔係，因為有啲觀眾係真係特別好嘅，係啦，即係點講呢？我都明呢啲嘢同金錢有關嘅嘢，永遠都好邪惡。同埋我想同大家講，你每日喺度炒緊，你都係喺個即係鱷魚潭入邊，唔係咁輕鬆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我都係同大家傾偈分享，即係提下大家，或者可能我覺得我提嗰啲可能冇用嘅，係啊，純粹我自己攞嚟插，或者我發生嘅嘢可能要幾個月後都唔出奇，即係我仍然都覺得美股9月10月係奶嘅，係奶。你問我 sell 唔 sell in May？搞錯啊！4月都仲有得咁樣夾硬谷上去，係咪先？即係嗱，Amazon我上次同大家賭緊，我話佢係上完佢先至落。佢真係上咗去嗰個位，佢先至落嘅，即係 AMZN 係啊！即係你有時你美股你不得不佩服佢哋嘅，係佢真係上到50天線啊！綠色嗰條我同你講，佢會上去嘅。你如果買咗 options 咧，你輸晒㗎啦嗰度。係啊，佢真係上咗去先至落，你吹得佢漲咩？你183上沽啊嘛，係啊，佢就上去到190幾啊，佢就去192個868，係啊，你輸咗10蚊，跟住你先至落。翻187俾你，係咁嘅喎，係啊，但係好多觀眾係唔慣嘅，即係有陣時一味淨係睇佢會落咧，佢冇諗到美股有時佢嗰個深度啲大位係啊，即係好簡單同大家講，同埋我覺得即係 Trump 講 Netflix 嗰度咧好笑，其實我想講荷里活好耐冇拍美劇，好耐冇拍美國電影，即係啲大型嘅，因為其實本身佢哋已經好多人。之前佢哋有一輪嘅罷工咧，已經冇做噶啦，同埋佢啲美劇，我以前細個係煲美劇大，而家係一套美劇咧我都頂唔順，即係冇想我係睇翻可能係幾年前嗰啲美劇，而家冇美劇好睇嘅，基本上係啊，根本就冇呢一個製造。你而家夾硬谷佢嗰啲人才係點咧？亦都有啲傳言話，因為 Hollywood 係撐 Biden 唔中意即係 Trump 啦。嚇，類似，因為 Taylor Swift 嗰啲都好明顯啦，係咪？咁但係你都唔能夠話咩加100% 關稅，但係點樣實行唔知。但係跳出跳入，大家已經開始睇到好麻木啊呢件事。好，睇翻個市啊，22,634點啊，咁啊升緊131點。今日我推介10600嘅，因為金係即係你哋係咁話咩唔好儲啊，唔好買啊嚇，咁係要下邊吸嘅，你冇可能全部啲嘢都係高追。
係啊，咁我覺得做完個三角形之後，佢會再上再爆穿。而家係3.6對3.6半啊！我下邊有級嘅，係啦，10600之前推介過噶啦。而家街貨係14啊，之前係上到30幾啊。我會一路係吸緊呢一隻 until 高盛話睇淡隻黃金為止。我哋休息轉頭翻嚟再傾。瑞銀牛熊證連續4年總銷量第一，多謝大家支持。瑞銀認股證牛熊證助你決斷更精明。瑞銀牛熊證連續4年總銷量第一，多謝大家支持。瑞銀認股證牛熊證助你決斷更精明。
好，翻嚟節目時間，喂，我要走音添，要講3690啊，因為我都有唔知係放假之前咧，俾嗰隻64293大家咧玩即時，哇！今日爆得好快，成交而家32億嚇，比起騰訊，亦都比起阿里都係睇先，阿里38億，騰訊30億，嗱，美團衝緊上嚟32億幾啊，嗱，我上次俾64293啊，打翻出嚟先，我即刻請阿 Fiona 出嚟睇下有冇啲新嘅 number 先，早晨。Hello， 心欣，大家好，早晨。喂，我講到好即係好急咁啦。喂，頭先美團咧先升緊2%、3%，頭先一下爆4%嚇。而家日線圖咧其實已經掂到上去20天線啦，138個4，咦啱啱一掂佢就休息緊。係啦，有冇啲資金流入美團啊？如果美團咧係啊，如果 ATM 入邊咧，今日佢升幅相對嚟講亮麗啦。咁啊，即使咧睇翻個資金流方面咧，咁就都唔少嘅投資者咧都仲係即係其實兩邊都有人去睇嘅，係啦。咁但係就好倉為主喎。我見到咧啲人咧就睇緊譬如啦牛熊證嘅話咧，咁睇緊啲鐵價啲。咁其實啊64293頭先新聞所講嗰隻咧，今日其實係非常之受歡迎㗎。我哋嗰時118蚊嗰隻牛，係我哋2千幾個，因為我係睇112、117嘅，即係落到去嗰啲位，咁佢唔落，咁我買高1蚊咯，118。好保守噶啦，我揀得，因為即係有啲仲癲啫嘛，咁但係佢都係得2-3仙咧，咁今日4009啦，已經開得好靚啊，即係貼價咁開噶，4800對4900一跳緊嚇，嗱我自己就揀咗牛仔，但係啲 call 咧其實引伸波幅喺27呢個水平咧，啲投資者偏向都係揀翻牛熊啦，定係都有少少搏下睇下啲窩會唔會上埋。嗱，其實今日咧，如果你話美團嘅話咧，咁我見咧就比較多投資者關注就會係買翻啲牛熊證嘅，而牛證產品咧就係即係比較多人啦，就係睇新聞嚟嗰隻啦，咁好犀利啊！咁其實咧本身咧64293啦，見到上一日咧其實個街貨量去到10幾%，去到今日咧已經上到5成啦。咁多人買？好犀利，係啊！我貪佢 number 好容易記，後邊293成飛下咁樣。293唔係最正係654唔死，就係港交所係啊，唔死咁，我哋好開心啊！咁即係爆得好快啊，港交所，所以就即係揸得比較舒服啲。咁嗱，佢哋仲有好多嘢問嘅。咁嗱，如果你話美團咧，今日可能擋住個20天線，即係大家唔好突然間又走去追，除非企得穩，係企得穩先至再諗啦。個市就爆到上去22647，啱啱好補咗裂口啊！啱啱好，阿 Fiona 一通話就直接通話就直接補裂口，因為大家我自己好緊張嗰個裂口咧，可唔可以補到？哇，嗰度成3000點啊！嗰個裂口，我自己本身估係補唔到嘅，佢而家補埋啊！仲有上面咧係22800咧，係呢一個嘅50天線啊，係啦，嗰個位置我估佢都會。即係因為有 overshoot 嘅情況咧，會上埋呢個位都唔出奇。但我可唔可以喺嗰度做淡？有冇投資者做淡？我就係夾死啊！嗰隻騰訊520。但係如果騰訊咧今日個資金流咧，咁我見到就有投資者去部署一啲淡倉嘅產品啦。咁我就波輪嘅市場咧，如果 put 輪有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牛熊證咧，反而就似乎好倉為主喎。咁即係其實係兩邊都有人睇啊，就唔係淨係話一面倒咯。係 OK 好啊啦，騰訊咧我就即係夾到 high 咁，佢哋都問我啊，即係究竟好唔好再沽騰訊？而家去到呢啲位，啲投資者不如俾啲推介我哋啊！如果想做淡，俾隻熊仔嚟洗下。好啊，嗱，如果淡倉嘅話咧，咁就嗱，如果今日嘅話咧，熊證產品嘅話咧，就比較受歡迎。其實嗱就。如果係牛熊證就真係牛證為主啦，咁但係如果係淡倉嘅產品咧，咁我哋都有一啲嘅選擇嘅。咁其實我哋每10蚊都有一檔啦。咁我望一望先，我哋咧有一隻就59745啊，係啦，咁啊5000幾左右嘅面價啦。咁啊騰訊嘅熊證產品收回價方面咧就520蚊嘅，係啦。咁啊呢一隻咧係啦，我坐咗好耐啊，係啦，今日。我就係呢隻啊59745，但係我諗可能我要溝佢。如果我真係仲咁
死牛一邊頸，要諗騰訊要淡，但係點講咧？但係阿里巴巴補埋裂口咧，我就慘啊！係啊，即係我有時諗下，不如寧願即係沽美股可能會好啲。你哋多唔多人而家喺度揾啲美股嚟沽下？可能要。如果美股咧，其實都相對嚟講就都比之前咧，其實係多翻啲投資者去睇嘅。咁至於嗰個你話好定係淡倉咧，咁我見到真係咧淡倉為主喎。咁我哋譬如一啲嘅納指啦，或者道指嘅產品咧，同埋都有出牛熊證㗎嘛。咁啊之前嚟講比較有錯，咁但係就即係啲人即係唔淨止話淨係睇港股，咁你見到其實就即係因為即係美股方面啦，咁一啲指數嘅產品其實都部署翻去嗰個嘅即係表現嘅話咧，咁其實都有多咗投資者去關注嘅。哦，OK，好啊。轉頭先問你攞美股嗰啲啦，我睇下佢哋有冇啲好啊。問先。想問小米今日回咗，咁但係小米其實咧爭少少上翻個 pacing 嗰個位啊，就係53.2毫半啊嘛。小米今日即係嗱回翻落嚟，差唔多2% 左右咧，哇，去到51.8啦。俾定啲爆炸牛得唔得啊？好，冇問題啊，啱啱講到咧，咁如果咧小米啦，嗱，我哋牛證嘅產品係都好多選擇嘅，咁咧就嗱，譬如啦，依家嚟講咧，我望翻個股價方面啦，嗱，今日咧就回吐大概2%，咁啊去到大概啱啱即係失守咗52蚊啦，而家51.8咗近嘅，嗱，我哋咧就 keep 住陸續推出一啲新嘅產品啊嚇，因為而家嚟講咧最貼價咧都係46蚊咗近嘅啫，咁啊67683，因為上個禮拜咧。即係放假前，其實佢升得都比較即係亮麗啲嘅，係啦，咁就上到去即係50蚊再上，咁就變相而家你話即係再追啲貼價牛咧，可能都要再使一個時間，譬如聽日啦有隻49蚊嘅，咁如果今日嘅話咧，就可以留意住46蚊嘅呢一隻牛先。咁 number 方面67683啊，係啦，咁呢一個就大概啦，就7仙左右啦，咁啊實際槓桿方面提供都有7倍幾嘅。好67683係呢隻我冇買啦，係啦67683啊，呢隻就7仙幾，咦佢都俾啲安全嘢，佢冇俾啲4仙嘅，係啊，即係我中意買4-5仙啊，2仙就留翻俾其他人，係啊，咁啊隻67683會唔會俾 call 啊？但係我自己睇圖啊，如果個觀眾頭先咁問我咧，我覺得個圖就似要回落49.9 50蚊邊先至買就會比較舒服啲嘅，會唔會俾埋有即係 call 啊？啲又要爆炸我都係。好啊，嗱 call 嘅話咧，咁我揀啲就，咁有一隻咧就2成左右價外幅度啦，咁咧就係14832啊，14832，嗱呢一隻咧個行使價就擺喺63.93嘅，咁啊，26年1月嘅時候到期啦，咁就而家大概咧個面價方面啦，104至105嘅，咁啊4倍左右嘅槓桿啦，咁如果你話攞槓桿嘅話咧，咁似乎牛證嗰度就會多啲嘅，係咁，但係當然啦，有啲投資者可能就中意玩啲窩輪嘅產品，咁啊呢一度就一牛一 call 嘅選擇俾大家參考翻。好啊，頭先想問你快手啊，但係而家出緊十字星嘅嗱，佢裂口咧就未補啊，55.2有一個裂口處於，咁佢上到54.6度咧，就已經喺度休息緊，出緊十字星嘅。快手最近應該都有啲資金流喎，因為50蚊嗰個位幾抵買，我自己覺得。係，咦？咁但係即係話要再落翻啲係咪啊？望住，係因為今日高位就54.6咯。係啊，我懷疑呢個位會擋住咯，要等下啲時機先得。嗱，你冇理由呢個位又淡又唔係，佢而家未出方向，但係可能等到會回50蚊邊咧先至諗。嗱，5天線就51.8， 10天咧就係51.2啊嗰啲位置。而家我覺得我哋係因為個市衝上去咧，補埋裂口咧，我哋反而要冷靜啲，等到嗰啲位先走去衝。如果唔係咧，我驚衝着個高位。係啊，衝咗個高位咧，真係冇仇報啊！呢啲係啊，大家唔好衝動。但係我覺得一定要攞定嘅，因為平時咧嗰啲六唔死唔死咧，我係一早諗定咗噶啦。佢一去突然間港交所咧話即係歡迎嗰啲中概企業翻嚟第二上市咧，我即刻一嘢就衝落去啊！如果我平時唔穩定咧，我就爭幾格噶啦。所以咧，我成日講穩定嗰啲嘢咧，啲觀眾好似聽唔明咁，其實係好緊要。咁啊即係要阿 Fiona 幫手穩定啲 number 先。而家1024爆炸短。好啊。
好啊，嗱，如果1024咧，我都望過下咧一啲即係產品啦。咁啊，如果好倉方面咧，咁咧就其實咧而家有一隻就 call 嘅選擇，啱啱好大概咧接近1毫左右嘅15587係啦。咁啊呢一個就去到9月嘅時候到期啦。咁行使價方面62.93係啦15587啦。咁啊呢一隻咧就而家買賣差價方面咧都拍埋咗嘅。如果投資者咧都想揾一啲牛熊證產品，我哋都有一隻咧就相對嚟講咧就市場方面最貼價㗎啦，咁啊49蚊收回嘅65692係啦，呢一隻咧就相對嚟講再爆炸啲，因為佢嗰個槓桿咧其實提供咧都有6倍幾接近7倍啊，係啦，咁啊而家個面價方面咧就7000零左右啦，係啦，咁啊買賣差價都拍埋咗嘅，咁呢日就49蚊收回嘅牛證，係啦，咁啊都兩隻產品俾大家參考翻啦，一 call 一牛嘅。好啊，65692啦嚇，同埋隻15587嘅，咁啊俾翻大家。我最近都有留意，但係你話落手就冇搞到，係啦。咁主要即係譬如小米啊、中芯呢啲，我覺得比較容易啲睇。不如俾埋981啦，最尾981，而家有冇人好啊留意981？因為一嗌交咧，中美嗌交就981嘅啦嘛，最容易睇嘅啦呢啲。今日即使咧981嘅話咧，都唔算太多人去睇啊，咁甚至乎咧就有啲嘅流出啦。咁就如果981嘅話咧，其實依家咧就即係微升緊啦，大概上到去接近48蚊嘅位置嘅。咁啊，如果係不如咁啊，兩手準備啦，咁樣俾一個好倉同埋一個淡倉嘅選擇大家啦。咁始終咧，其實981咧，佢個市即係佢嗰個嘅股價方面咧，相對嚟講都波動啦，係啦。咁就變相大家去睇翻個位置啦。咁就如果981先揾咗隻好倉先，嗱我哋咧就有一啲嘅產品啦，如果牛證咧，咁其實就譬如啦，有一隻就係43蚊收回嘅，係啦，咁啊而家就都有幾蚊嘅水位啦，係啦65138，係啦呢一隻就6仙左近嘅一個面價啦，咁啊7倍幾槓桿，43蚊收回嘅，咁另外咧淡倉方面咧，咁就兩手準備啦，咁我哋咧都有一隻熊證嘅產品啊，咁咧就因為其實咧如果你話淡倉咧，咁 put 輪嗰個槓桿相對嚟講就即係比起熊證咧就會細啲啦，咁所以我就揀翻熊證啦。咁熊證嘅話有隻54個半嘅，係啦58475，咁呢一隻就7000幾面價啦。咁實際槓桿方面提供都係6倍幾嘅。好多謝 Fiona， 有冇持有頭先提及過嘅股份呢？都冇持有嘅。好啊，唔該晒，下次再揾你 ，thank you， 拜拜。多謝新欣，唔該晒大家，拜拜。呢個小回啊，上到去補一補裂口咧，即係朝頭早冇咁積極啊，係嘛？咁啊等佢回一回先。嗱，而家係22,580點，哇！頭先美團扯嗰下真係蠱惑啊，扯一扯上去20天線之後即回2個幾啊，係啊，頭先135嗰啲位置添嘅。雖然我就冇喺最低位叫過大家買啊，但係都有追逐下嘅，佢真係上嘅3690咧，好得意嘅，即係呢隻嘢。同埋佢一行咧，又行得好鬼死快啦！見京東完全係冇 feel 嘅，睇下佢同人爭地盤啊啦，係咪？咁啊完全今日咧，我有諗過，咦美團彈隻京東會唔會都彈下咧？咁啊都完全咧係未彈嘅。我哋去廣告先，轉頭翻嚟傾。你中意炒啲咩？心一心動，不過我都係中意你多啲。香港，你中意炒乜嘢？比亞迪，不過都係中意你多啲。麗神，你中意炒乜嘢？吉利汽車，不過都係中意你多啲。大家 Happy Money，快啲俾 like 啦！吉利汽車，不過都中意，不過咩啊？你話咩啊？
好，翻嚟最後一節啊，答翻晒大家啲問題先。其實我見到上尾咁樣隊咧，隻2145咧，我係開心，係因為我話上到去咧70蚊啲大位咧，其實基本上你衝穿晒啲保利加通道頂咧，你再上咧係上唔到嘅。嗰日 Ivy 先問我好冇追，好冇而家嘛？我話冇問我，係啊，我哋係40蚊、40幾蚊開始上嘅。即係我唔會咁樣喺呢個位，即係明知道係高追，仲走去追，係啊，因為呢啲呢，佢行上去呢，唔係我同你買嘅，基金買啊嘛，佢爆穿咗個頂之後再開陰燭，呢啲呢係最佳嘅走貨機會。其實呢啲係教科書式呢，好簡單嘅圖表嚟嘅，係其實佢開呢啲陰燭，你就算呢一日走唔切，呢一日呢，佢都俾咗機會你走。如果你係買上去，今日你就唔會問呢個問題點解會大跌嘅。係呢啲呢，衝穿保利加通道頂，開支長嘅上影線，再出埋陰燭，呢啲位呢，就算第時佢再破呢個頂73個半，你咪喺上邊先追咯。係，但下邊你就要諗佢會落到邊度先再上。係呢啲位呢，係好容易睇嘅。係啊，嗱呢個我覺得係可以，呢個係上堂價錢嚟嘅呢個位，因為咧我想講買就容易啊，你自己喺股票市場，你沽貨係最難嘅，亦都知道自己唔會沽中個最高位，巴菲特都唔得，亦都唔會買中最低位，巴菲特可能得買最低嗰個位。咁啊94歲嘅巴菲特就退休啦，係咪啊？咁啊佢講嗰啲嘢，我自己都比較中意聽佢啲金句咯。係啊，即係例如就係做3件事，嗱嗰3件事係一樣嘅，係嘛？同埋佢覺得嚟緊美金都會有啲危機，但係佢都講得好低調啊，已經係啊，講得好低調。睇下即係阿 Trump 究竟點搞咧？實在太多不確定性。而家咁啦，落到嚟5天咧，即係短線嚟講，其實係要休息一下噶啦，即係衝得太行啊。就算 even 你覺得韓速咧。個品牌咧可以因為其實點解嗰一日爆到73個半？你望翻上由25年嘅1月到而家咧，內地嗰個即係美妝嘅品牌咧係有個榜嘅。咁珀萊雅咧就繼續係排 No.1 啦。咁上美本身係排緊第4、第5、第6、第7嗰啲位咧，上到第2啊，上到第2啊。咁你上到第2嘅話，咁你係人係鬼見到呢啲咁嘅排名咧，你都衝啦！即係你個業績有保證嘅嘛？呢啲佢上一份業績都係好咧，我哋係業績之前買嘅，係就係因為見到佢哋喺啲抖音啊sell 嘅時候咧，比起 Shiseido 呢啲牌子咧比較守舊啲嘅牌子咧做得更加犀利，加上韓速咧，佢本身係3大品牌嘅，但係韓速嗰個銷售係一路咁樣上。係一路咁樣，其實後邊都仲追緊。其實你講埋巨子咧，巨子其實都係喺4、5位啊嗰啲位咧，2、3、6、7都一樣係。其實佢就 keep 住平穩咯。但係因為巨子本身嗰個市值好大嚇，800幾億係嘛？毛戈平啊反而落後，係啊，毛戈平反而上唔到，仲喺第10位啊、第9位嗰度後邊啫喎，即係仲要啲時間。係啊，咁所以上尾點解即係爆到呢一下咯？係啊，咁即係譬如話，我知啲觀眾心急嗰陣時咧，你問我叫你哋唔好買咧，真係唔係落毒嘅，係真係嗰啲位係冇我自己就唔會咁樣追嚇。咁而家下邊5天線守唔到啦，咁10天咧就喺62啊嚇，62個1嗰啲位，5天線其實就喺67個7嘅。今日我唔知佢，因為佢而家嗰個。成交係億2，啲盤都幾薄嘅。佢而家暫時攔住咧就係65個半65個6呢個位攔得比較多少少，係，但係因為佢本身好乾身啊，好乾身啊呢啲。嗱，佢陰燭呢一支咧個成交係咪好大咧？又唔算啊。呢一支落嚟，呢一支就多過上一日反彈呢一支。呢個要睇埋個成交走唔走，係啊。咁可能佢一路托住派下先啊。係啊，咁我寧願佢派下先啊，唔好咁升得咁急啊，冇嘢玩啫咁樣嚇。咁好似2400大隊嘅時候就有得搞，但係2400咧，佢本身咧佢畫圖好叻㗎。係啊，2400頭先係咪有觀眾問？咁究竟係唔係買？而家亦都唔係時機。佢而家係篤穿咗保利加通道頂開陽燭，佢一陣開陰燭嘅時候咧，
就又係回翻落嚟啊！但係佢呢個好窄㗎，你其實你最近都冇乜點睇過本身佢嗰啲遊戲咧係嘛？出發爆蜜分啦，仲係其實都仲好多人打嘅，香腸派對就少啲啦。係啊，呢啲咧仲有佢 tap tap 咧，佢嗰個社交群組就係因為上一次點解咁大支陰燭，就係佢個 tap tap 群組少咗1/3嘅用戶，係啦。咁啲人去咗邊咧？去其他地方玩咧？佢要點樣抓翻呢啲人，抓翻呢啲人翻嚟咧，先至係重點嚟。但係呢啲平時我哋買開呢啲股票咧，好嘅繼續。係得閒就得人攞嚟即係望下係嘛？6969我唔係唔中意佢，我嫌佢貴啊！即係唔係話唔想買，但係咧電子煙咧好煩啊，成日好多監管。係呢隻嘢落到下邊先啦，上面咧就難搞。佢又做咗個平台喎，即係6969今日開緊釘。上邊想上，如果6969啊，如果破到14.1，係啦，上邊就14.6。好啦，咁啊時間差唔多啦，見啲人咧開始走緊啲啊，係啊，我而家最近都係啲短打下啦，係啊，同埋揾啲資產坐下咯嚇。要財我就冇你咁大膽啊，我同麒麟唔敢買啊，即係因為佢咧佢對應嗰個價係3.2毫8，啲人我見到啲人都唔知道究竟佢幾多錢買個嗰個價錢，3.2毫8話3.5，有3.8毫8，有3.2毫8，142發啊嘛，後邊2發用咗3.2毫8呢個位㗎，係啊，咁你3.2毫8再對應1倍上去已經係6.66，係嘛？6.5毫6啦已經，咁你6.5毫6再懟上去係嘛？即係1倍啊，通常係馬雲嗰啲招數嚟啊嘛，係嘛？咁我而家真係靠晒你啦，藝高人膽大，我唔敢追，係呢啲位嚇，即係你用3.2毫8嚟計咯，咁好啦，咁2倍幾多啊？即係9.8毫4，係咯，即係9.8毫4，咁你睇下嗰啲位咯，夠晒皮啦係嘛？我跟你說你買了有10塊錢，咁啊差唔多9.8毫4。但係我真係唔知佢回到幾多先至10塊錢。85咧，佢唔行噶，好鬼死悶啊！係啊，過4你可以俾翻佢，佢唔知仲壓乜鬼嘅嗰日，係咁壓喎，即係其實都係輸1-2仙嘅，係1-2仙嘅。我有啲唔係好想揸咯，係啊，因為佢嗰日咧1.4咧係咁壓一紮200-300K 出嚟啦，跟住佢係壓住唔俾佢上，係啊，超級慢，即係咧搞到我咧瞓着咁滯。通常咁好悶嗰啲，有時我都費事等，即係好似116咧，中港核咧，佢悶下又即係點講咧，搞到個人冇晒意志嘅真係。係啊，咁我轉晒去買金算，係我轉去買金算都唔起，遲啲起先啦，遲啲起先至買。喂，今日隻泡泡瑪特咩狀態？同埋嗰啲蜜雪冰城今日咩料？哇，泡泡瑪特爭少少200蚊咧就俾人減持緊啦！哇，真係醒個乜咁？2097啊，500蚊之後回緊，而家497.8，1364，股命26蚊，股命上市價係9.9毫4，18蚊已經好盡，可以9.4毫4，係18蚊已經好盡。哇，係啊，股命真係我真係唔知點樣可以。即係升咁多，飲幾多先至可以頂到呢個市值？係咪睇下先啊？佢市值幾多？623億，哇！真係完全唔知，真係好誇張，係嘛？咁啊所以我就唔想揸做咩兩種。今日俾埋大 B 哥嗰個牛熊大家嚇，咁啊我睇下先。去睇22,325下邊，上邊係22,809。牛仔68416，熊仔62179嘅。今日逐個同大家重溫晒啲即係之前揸咗啲嘢。咁另外有觀眾就話有冇啲黃金嘅 call 係細價啲？首先就如果對應黃金嘅資產相關產品咧已經係好少嘅，係啦。咁我揀嗰隻咧，個行使價咧最貼嘅咧係3500蚊10600。咁如果你話要細價啲，即係相對你要賭遠啲啦，賭遠啲即係譬如3800嘅10637咧都係3%街貨。咁呢隻咧都係3毫1、3毫2啊，都唔細。如果你要2毫幾咧，嗱你就要賭到4000蚊。我就冇賭到4000蚊啦，即係個行使價係啊！我自己就覺得望你買個美股 option 就自然會賭呢啲位，
我俾埋你啊！26年1月到期嘅10664，就5倍幾槓桿咯，係你為咗細價，即係你為咗個價錢細，但係你又放棄個槓桿，放棄個時間，放棄個行使價咧，唔值得。所以我揀嘅10600已經係最好嘅，係真係最好。首先9月到期，9月中係啦，3500蚊行使價，咁5000對1正常咧，係啦。咁嗱，另外嗰啲有啲係56對1嘅，係啊，咁14% 街貨，咁我覺得呢隻已經係最靚咯。有時唔好介意你個金升咗咁多，你2800、2600上咗嚟3000幾，自然啲對應產品都會貴咗咁解。鵝女咩位入安全啊？我自己都係4個2喎，係啊，4個2毫幾。咁我都係4個2毫9啊，4個2毫6啊，跟住搏上去又食下，我有食咗啲嘅，係啊，咁跟住下邊又再玩下不停，咁到位埋單嘅時候冇理由而家唔玩下補下血啩，一陣又話冇 number 俾你啦。好，美團又上翻嚟升緊3%，我哋傾到呢度，轉頭翻嚟有雷神11點正係啦嚇，咁啊有呢個 Morning Q 嘅係啊，咁我哋休息啦，聽日同樣時間再見，拜拜。我覺得好辣喎。